等等啊，Justin 張瑞福張我揾一條 link，阿昌揾到 link，揾緊條 link 個 link 啊，唔係靚，咪喺個 group 度咪有咯。你 send 翻俾佢。係啊，唔講我都唔記得，真係要報翻俾阿林 Sir。佢今晚佢都有電奏喺度。有冇就套片嗰啲講先？聽唔聽到講嘢啊？聽啲聽到啊，聽到。啊，但我想問一問咧，係咪其實都係嗰啲 basic 嘢嚟嘅啫，即係都係大致上嗰啲規矩啫係嘛？有冇咩特別改變啊？因為有冇打過海豚派嘅比賽？其實啊，唐 Sir 好多年前成日都參加，好多年前咁賽例都改咗啲嘅，咁即係尤其是啲套拳啊，套拳個改動應該會比較大啲，咁同埋啲搏擊嘅罰則咧會有少少唔同。咦，我想問下唐 Sir，你係而家用緊嘅咧係維也納潮派係啊？我用緊潮派咯，潮派潮派嘅。好啊，好，即係我唔係用緊，我唔係用緊Masalu 嗰邊嗰啲規矩。哦 ，OK， 即係有5分啊、4分啊嗰啲嘅。係啊。明白。係睇你哋比咯，有啲出到去比賽嗰啲咧，有啲係減咗5分嘅，定係得4分咯。即係睇每一個國家嘅啫。我哋冇，我哋咁可能都要聽一聽，因為我哋就係堅持係3分制，咁同埋我哋嘅3分制同吹派嘅3分制有少少唔一樣。佢有啲人改咗咧，就點啊？轉身針踢就3分。係啊。冇啊，我諗呢個由潮派開始嗰陣時有啲咁嘅改動咯，咁我哋呢邊就冇嘅，咁啊反而簡單啲，咁啊都可能。其實我又覺得冇咩問題嘅，因為我哋出差個國家都自己改例嘅，即係佢哋有權改噶嘛。咁我成日都係聽佢個例子點打咪點打咯，都冇辦法噶。佢哋舉辦嘅嘢就有得去聽佢哋講噶啦。好，咁啊就係聽下個分別咯，即係咁啊知道咗咁啊，可能打比賽嗰陣時起碼。唔係，最緊要嗰個賽例啫，最緊要打搏擊嘅賽例啫。冇錯。套拳大家都差唔多噶啦，應該。係。咁啊，套拳即係講緊扣分個要求或者係都係要求差唔多嘅嘢嚟嘅啫，套拳就反而係搏擊就會有少少會唔同咗嘅可能。阿昌入咗嚟啦，入咗嚟。咁啊，如果阿昌入咗嚟就阿昌咁我哋係咪齊人㗎啦？開始住先啊，阿鐘 Sir 嗰邊佢要晏少少。好，咁阿唐 Sir，我瞄住晒大家先，咁啊，阿昌你如果你要講就你嚟。咁啊或者我做咗個開場白先啦，係咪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Hong Kong ITA Taekwondo Inter-School Championship 嗰個裁判班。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搏擊同埋套拳嘅。咁啊，首先我哋先會講搏擊。咁我以下時間咧就會交俾阿沙班 Alex。Alex 你得未啊？係，大家好，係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到。我聽到。係，咁我開始先咯。有冇拋啊？好的。
Andy Sir，你係咪會 share 個 PowerPoint？係啦，而家 share 個 screen 啊，睇唔睇到啊？哦，好，我睇到唔係 full screen 嘅，定係因為我個電話問題啊？我仲見到大家啲頭。見到大家嘅頭啊！哦，等等啊，我再 share 個先。咁我講住少少先啦。好，咁應該得啦。比賽場地大細就7x7米嘅。咁離開咗7米之後咧，就係出界。係啦，啱啦，係。咁搏擊都會分翻小學組、中學組、大專組同埋公開組嘅。然之後個體重係就係2 kg 啦。對制搏擊就一樣分翻3組，但係男女唔可以分組埋一隊，同埋識帶一帶都唔可以同一隊嘅。係咁跟住我哋就會講裁判個入場方式啦。係啦，裁判入場方式一樣有4個角嘅裁判啦，中間裁判同埋裁判長嘅。咁整個流程就係紅方入場之後就藍方，雙方敬禮，唔係雙方向裁判長，然之後向中間裁判同埋雙方選手敬禮啦。係咁下一 part 咧就係講每一位裁判所需要負責嘅任務啦。咁首先講裁判長先啦，裁判長就會有晒成個比賽嘅最終話事嘅決定權嘅，同埋最重要一點就係控制比賽嘅強度啦，即係 contact level， 即係例如一個高大嘅選手同一個比較矮小嘅選手嘅時候，咁就要留意翻選手嘅攻擊嘅力度啦。咁助理就要負責幫裁判長嚟確認選手個名啦、計時啦，同埋記錄個犯規次數。而中間裁判個職責就係發號施令啦、犯規判罰啦，留意每一個選手嘅情況，而且時刻都要留意裁判長嘅指示嘅。同埋每次裁判長有説話嘅時候，中間裁判負責召喚4個角裁判去同裁判長交流。咁4個裁判有一個重要嘅地方就係淨係計分，但係要必須自己睇到先可以計分嘅，聽到就唔屬於有分嘅情況啊。OK， 好，下一 part 係啦，比賽嘅時間咧，小學組咧就會進行1分鐘1回合，休息30秒，咁進行2回合嘅。係，而中學組以上咧就打1分30秒1回合，休息45秒。咁如果第2回合大家都係打回嘅時候，就會進行個粒星嘅黃金得分1分鐘。咁呢個時候裁判員即係4個裁判咧，就要站立起身嚟留意下邊一個最快攞到第1分，攞到第1分嗰個就為之勝出。對制搏擊就一樣啦，每人都要出場一次，每個回合就1分鐘。如果打咗5個回合都未分到勝負嘅時候，咁就雙方派1位選手出嚟進行呢個黃金得分嘅機會嘅。好，咁下一 part 就講裝備啦。係，咁裝備咧，我哋會透過藍色頭盔同紅色頭盔嚟分辨。Sorry，阿昌，等等先，係，等等先， Okay。因為 OK， 我因為頭先要 add in 嗰個 guest， 我要跳翻出嚟。好的，可以啦。OK，咁暫時前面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先？冇問題，我繼續啦嚇。OK，好，接落嚟裝備啦。咁我哋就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係聽唔聽到？聽到。我想問啊，頭先咧，佢話聽到唔算係得分率，咩意思？我唔係好明咩聽到唔算得分。即係眼見到先為之得分，有效得分。咁係咯，唔關乎聽到嘅問題啊，聽到係咩意思啊？就
即係例如踢到得分位有分，即係我哋踢中個分，但係唔帶夾噶嘛，唔帶夾都冇聲啊，都應該所以我可能我都唔係好誤解呢樣嘢。好，冇問題啦，咁就當睇到先算啦。係啦，有睇到添計分，係唔該晒。唔該唔該。好，跟住繼續講翻護具方面啦，係護具方面，我哋就用紅藍色頭盔嚟分別紅藍方嘅。咁如果冇頭盔，大會會有限嘅數量去提供嘅。咁比賽前記得問大會住啦。跟住就可以戴甲啦，同埋護陰就必須就喺道袍裡面嘅。係，跟住拳腳套方面咧，咁就要拳套同埋腳套都要戴翻 ITF 認可嘅拳套腳套啦，同埋拳套必須留意翻選手係會結掌心嘅。當你戴咗拳套，咁護腳套一樣啦，即係要戴一個軟式嘅腳套。大家都望到右方嘅紅色格仔咧，咁泰拳啊、boxing 啊、MMA 嘅拳套都唔可以用嘅。好，下一頁咁就講腳部嘅。等等先。阿張生，有少少補充。如果小朋友咧個頭盔咧會有面罩㗎。小學組嗰啲係啊。戴咗面罩就唔使戴牙膠。戴咗面罩就唔需要戴牙膠，係啊。中學組冇。哇！佢哋都可以戴牙膠嘅，如果戴咗面罩係咪？佢中意戴都冇辦法嘅，有啲。哦 ，OK 嘅，係啊。咁我想問咧，咁啊護手鏡都可以戴㗎嘛？佢哋係咪啊？可以嘅。OK 得。阿昌你繼續啦，唔該。係，下一 part 就係講腳勁。腳勁咁教練留意翻啦。咁我哋必須係獨立式設計嘅，即係左邊綠色格仔嗰隻，淨係護勁就護勁，護腳就護腳，唔可以用右邊紅色嘅連體式嘅護腳套腳勁，呢隻就唔可以，即係泰拳啊、散打嗰啲腳勁都唔可以用嘅。係啦，接落嚟就會講得分嘅地方啦，合法得分嘅地方。OK，咁首先我哋講翻啦，我哋得1分、2分、3分呢3個分可以攞嘅。咁手打頭同埋身就1分，即係嚟紅色同埋黃色嘅位置就係得分地方啦。咁用腳踢到身，即係踢到黃色範圍咧，就係2分；踢到頭紅色嗰點就係3分。咁留意翻拳頭啦，手部。咁手部所有技術都可以用嘅，即係直拳、邊捶、勾拳都可以，但係前提係要有收拳，係啦。你甚至轉身邊捶，你都要有收拳。如果你想用呢個動作嚟失分嘅話，係啦。咁接落嚟就會講犯規啦。唔好意思，我問一問嘢先。唔好意思，我問一問，即係你原地 side kick 都係攞2分，原地 side kick 踢頭又係3分，唔理你轉唔轉身，係咪？係啦，冇加分嘅，即係最多就攞到3分啫，係咪？係啦，冇錯。OK，有冇話記一拳必須要起腳啊？即係好似以前咁樣2拳必須要起腳嗰啲咁嘅嘢咧？冇嘅，呢邊冇嘅，係冇嘅，即係我可以打4、5拳得噶咯喎。可以，你就算無限車輪拳，如果打得中人哋嘅話，都係一樣咁加分。即係冇話規定一定要起咗腳先嗰啲噶嘛。冇。OK，明解，唔該。暫時呢度得。sorry 啊，張 Sir， 我補充一下。咁即係可能同其他派唔同啦。我哋轉唔轉、跳唔跳咧，即係踢球都係3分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3分制啦。咁補充一下呢個圖可能冇顯示到嘅咧，就係喺維也納派或者朝鮮派咧，你個手如果黐住個身體嘅時候，從而俾人踢中咧，佢係會當身體嘅一部分，咁人哋對手就會攞分。喺我哋呢邊彩拳派咧，隻手係冇分嘅，你唔會執到 warning， 亦都唔會得到分。所以成隻手由膊頭到手指咧，都係不能得分嘅位置嚟嘅，即係俾人踢到。呢句係應該係啊，即係踢到手部係冇分攞噶嘛，手臂啊、膊頭啊嗰啲都攞唔到噶嘛。有所知條派，如果你黐住個身咧，對手唔喐咧，係冇都冇啊，有嘅。唔係我哋，我唔知啊，佢哋唔知。anyway 啦，我呢度，唔好理，我呢度唔緊要，冇分。
我哋知道我咁另外打開都係冇嘅，打開就冇嘅，咪可能佢哋計咗又唔知啊。我哋唔好考呢樣嘢。係嗱，你嗰頸係禁區部位嚟嘅，頸係禁區部位嚟嘅。即係下陰啊、係頸嘅下陰啊、頸啊嗰啲啦。冇錯啦，冇錯，即係可能我呢個圖未必show到啦，咁就腰以下啦，唔係腰帶啦，同埋成條頸嘅所有範圍，係啦。哦，呢個正常嚟啊，已經。OK， 明解。好，繼續可以。OK 係正常。好，跟住咧就到警告跟住咧就到我哋有3樣嘢有警告同埋嚴重警告同埋累積3次嘅襟針會扣1分嘅。唔係3次嘅3次3個扣1分 ，sorry 3次係啊3個 warning 1分啊嘛扣。係。OK。好首先有6個普通嘅，如果你跟住隻腳踏出任何出界嘅話咧，除非俾人推撞，第二就係故意跌落地下，唔理進攻或者防守。等，你講緊第幾個 slide？你講一講你係去到第幾個 slide？我配合你嘅。呢個係點解講緊犯規係咪？係啊，犯規啊嘛。係啊。係。有係啊，有呢6個犯規啊嘛。係6個 warning 係啊。呢個係 foul。你係講緊邊個先？你係啦。講緊故意跌落地下嗰個啊嘛佢。哦，你講緊警告。係警告嘛？係有警告。即係如果佢用 WT 嗰啲咁樣白踢完自己跌落地下，都係 warning 噶嘛，對於。係啦。係啊，啱做啊，正常啊。係啊。第二個係隻腳跌落地，第3跌倒啦。無論佢有意定係冇意啦。第4個就係打完之後自己扮受傷。係啊。好，等先啦，唔好意思，等先，先。因為佢我 share 唔可以 admin 個 guest 嘅，佢要等一等。係有人入咗嚟上，但係因為我要俾佢入。中 Sir。Andy Sir，如果佢踢人自己跌到咧，咁啊係俾人 warning 自己跌到啊，定係話人哋拱佢咧？屬於如果佢踢人自己跌到嗰個都會扣分嘅。喂，即係唔關對方事。warning 啦，係啊 warning 一個啦，即係對方冇事啊，對方啊，係啊。但係如果你踢中咗嗰下，你係企穩雙腳企穩嘅話咧，係合法得分。但係如果你踢完之後隻腳跌咗落地，係嗰分係唔得分嘅。係啊，啱啊，正常呢個正常得分啦，明解。等陣，好快啊！等下 Andy Sir send 翻嗰個咯。睇緊先啦，因為佢 admin 佢咁好難，算我 share 先啫。一陣再合。好，繼續。你繼續分你自己個。好，唔見咗個 screen。係啊。得唔得啊？未見到。未見到啊！未見到啊！而家咧？而家得未啊？哦，而家得。警告啊！好，跟住去到第6點啦。無意攻擊非法目標，即係譬如打到腰以下腰以下頸啊嘅地方。第7就係未經主裁判同意之後整裝備，譬如話
打打下突然間你甩咗帶，跟住走去綁帶啊，或者甩咗拳套，跟住自己走去自己執翻個拳套嗰啲。第八，用手同埋膊頭去身體去推嘅對手，得唔得？好，跟住Andy Sir 下一個係呢個。係啦。呢度有幾個簡單嘅圖啫。咁呢個或者 skip 一 skip 啊，好似唔啱。係啊，呢個唔啱嘅。你繼續講不如咁啊，阿 Sir，可唔可以 define 一下咩叫做第二點啊？即係stepping completely out of the ring， 完全出界。如果我哋7乘7咧，會唔會有一條 border 㗎？我哋如果7乘7嘅話，我哋總之有7乘7，如果一隻腳出咗界嘅話咧，唔叫出界，兩隻腳出晒就叫出界。但咁就係有一樣嘢係咪？如果佢一隻腳出咗界，但係另一隻腳懸空咗就當出界啊？係。OK。如果左右腳轉交替嘅話，唔當出界。係咪我意思話？譬如佢一隻右腳出咗界，踏咗喺出邊，但係佢隻左腳喺入邊，但係冇踩到地下，係咪算唔算出界？踩咗一隻唔算。踩咗一隻唔算。冇踩一拎起就算。我拎起咗就算 ，OK。一拎起咗就算，踩咗唔算。OK， 踩住就唔算，一隻腳出界，一隻腳入邊踩住就冇事啦，係咪？係。仲有我想問可唔可以先講。可唔可以解釋下第八點？pushing 嗰個 pushing with hand shoulders， 咁呢個條件之下係咪 exclude 即係唔計 pushing kicks？ 我聽唔到 ，sorry， 唔好意思。第八點可唔可以重申一次？第八點係用手推，用個膊頭或者用身體推撞。如果分 pushing kick， 除非你好肯定睇到佢係分 pushing kick， 因為做裁判係比較難。如果睇到真係分 pushing kick 嘅話，就可以叫俾警告佢嘅。唔可以打 pushing kick 啊？唔可以，所有 pushing 嘅嘢都唔可以。即係唔打 pushing kick。我哋係特登冇寫腳喺度噶，所以咧 pushing kick 咧係會冇得分，但係唔會被扣 warning。留意翻。即係如果打 pushing kick 就有 warning 噶啦，變咗。冇 warning， 冇 warning 都唔會冇分，係。或者冇分又冇 warning 係咪？冇錯。如果四角裁判可以斷定嗰個係 pushing kick 嘅話，就會冇分，亦都冇 warning。OK， 明解。仲有頭先想問一問嘅咧，即係有時咧就互動緊，踢到後邊嗰啲係冇 warning 啊，定係有 warning 咧？因為你互動緊係個問題又有呢個爭議喺度。如果雙方有動作互動緊，佢咁啱轉身，佢想踢 reverse， 但我踢到佢後邊嘅話咧，係唔計扣分嘅。OK， 冇得分，冇扣分。係。OK， 明解，唔該。好，可以去 foul 啦，唔該，即係扣1。OK， 重擊第一個重擊，何謂重擊嘅話咧？就係打完之後冇收手，打到去，譬如我一拳衝埋去，係我係失平衡，企唔穩嘅先為之重擊。同埋第二個就係、如果踢咗個對手落地，你故意踢到對手嘅話咧，都係 foul。第三係掃腳啦，低掃踢到佢掃低。第四行埋去，呢個係其他派別可能要注意下。攬係啦，譬如 holding， 我哋所有譬如踢到個隻腳 hold 住我隻手，啱啱隻晾住隻手 hold 住咗嘅話，都係。咁係冇分㗎。我 hold 住係唔啱㗎，你捉有心捉同冇心捉，譬如佢啱啱佢條帶棘住咗剩嗰啲係點算咧？如果睇到真係冇，如果你 hold 條帶棘住咗嗰啲，唔係叫犯規啦，係啊。唔係有時睇唔到啱啱黐一黐件衫嗰啲咁解啫。或者跟住叉腳嗰啲咯，都唔會計 holding 嘅。係唔會計 holding 嘅。會叉住。第五個故意攻擊非法目標，就係譬如踢下陰啊、踢頸嗰啲位置咯，係啊。OK。
第六個違反體育精神，即係譬如講粗口啊，鬧佢嗰啲咯，係啊，用粗口鬧或者然之後發晒爛渣嗰啲，掟護具咯，係啊，最基本可能發爛渣，係啊。係，跟住到DQ 啦 ，Andy Sir 唔該。OK，好，DQ 嘅無視裁判員嘅行為，譬如我叫你嗌無視中間裁判失控或者冇控制收回情即係對手打完之後突然間仲可以發晒爛渣咁樣，呢個就係取消資格啦。累積3次頭先嗰個侵針就會取消資格。受酒精藥物影響啦，藥物啦，發脾氣冇控制或者言語情緒底下啦，侮辱對手、教練、裁判員或者任何一個工作人員，咬人捉人或者呢個就可能少啲啊，用指甲係啊，或者用攻擊對手啦，用膝頭哥拳腳，即係用踭用膝去攻擊對手啦，造成對手失去知覺，即係譬如打到個對手，佢對手暈緊嗰陣時，你仲走去打，係啊，呢個都係會取消資格嘅。係啦，係啦，呢樣應該係 OK，係。跟住 Andy Sir 跟住佢仲有冇圖？有冇圖啊？唔知你講邊個喎？呢你啲講到亂晒啦。我唔係我有 copy 咗幾個。唔係，我哋都會 send 翻 PDF 俾大家嘅。不過不過值得一提咧，就頭先阿陳 Sir 都有提過，因為 holding 咧喺第二啲派別度咧，可能係warning 嚟嘅啫。咁喺我哋呢派咧係扣1嘅。咁另外頭先講過嘅爭同失咧，喺某啲派別都係減1啦，我哋就直接disqualify。咁所以就某啲條件我哋就會升級咗嗰個罰則，有啲就放咗，咁所以都要留意翻呢啲嘅位啦。咁我哋咧頭先阿陳 Sir 講最後嘅9點咧係令到人哋不省人事嘅，咁呢個我哋新加落去嘅，咁所以咧呢個如果你主動構成一個不省人事嘅攻擊咧，喺我哋呢度都係直接 disqualify 噶啦。咁我都想補充一下咧，頭先其實係阿曾 Sir 嗰 part 㗎，係關於4個裁判判輸贏嗰一樣嘢。咁留意翻咧，我哋就並不是按分數而取決呢個輸贏嘅，而係計每個裁判嘅 vote， 即係佢嘅投票啦，或者佢最後舉旗嗰個意向。所以咧，你成場比賽裏邊咧，譬如就算20-0或者20-1都好啦，係唔關係。你最多嘅票數只係得4票嘅啫，即係就算4個裁判投晒你咧，已經係最多噶啦。你實質嘅分數係唔關係嘅。咁而且我哋係會以大半數嘅投票為主，即係話如果有3票半打和，1票半藍，或者3票半打和，1票半紅都好啦，個結果都係打和。嗰個條件就係咁樣樣。唔好意思，我要問清楚呢個。咁如果你係唔計分，你又唔係打電子噶嘛？即係唔係打呢個電子出嚟噶嘛？係咪？係。咁啊，舉旗噶嘛？係計最後嗰位裁判。我唔好意思，我想問咧，你係舉旗噶嘛？係冇分數打出嚟噶嘛？係咪啊？冇錯。咁話得咯，咁我哋唔使我本身同啲學生講話計分數咯，係計裁判舉旗咯。冇錯。咁啊4-3就輸硬噶啦，34個人1-3就輸咗噶啦，唔使諗噶啦，除非佢係兩紅兩藍嘅啫。咁啊重賽啫。打和啦，3和1乜嘢都係和啦，即係我哋以3和點樣啊？明呢個3紅1藍又和？3和1藍或者3和1紅都係和，明唔明啊？即係過半數嘅裁判決定咗係打和，所以咧第4個裁判係判紅定藍都好啦。
即係如果有4個裁判，有3個覺得係和嘅，就都算打和係咪啊？冇錯冇錯，即係呢個 OK，而家了解到啦。頭先我有少少唔明啫。係啦係啦，以個半數嘅決定為準嘅。好，明解，唔該晒。仲有一個係關於黃金得分，咁頭先阿張 Sir 都有提及到嘅，黃金得分係不計時限嘅，咁咧我哋係要以一個有效得分為主，咁亦都要以4個裁判都同意嗰一分先至為之勝方。不過呢一分咧，亦都可以以負分為勝出嘅，即係話你打緊嘅時候，萬一你個對手儲夠3個warning，咁扣1，咁你就自動贏咗噶啦。又或者佢突然間得咗個襟針，你都可以贏嘅。咁所以嗰個得分條件就唔係淨係正面攞分嘅，對方嘅負面攞分你都可以贏嘅。呢個係黃金得分嗰個規例。哦，明解。冇補充啦，唔該。冇啦。好，係咁多。仲有一樣咪到套拳啦。係啦。好，套拳就會由我嚟講啦。咁啊，首先我哋咧會講今次套拳嗰個形式嘅。我哋咧之前係1對1，咁啊今次係改咗。我哋咧因為有一 group 人可能人數每個 group 有啲唔同嘅，所以呢度不能盡錄。咁我哋會係一 group 人。就計每個人出嚟打套拳，打2套套拳，咁樣就會計最高嗰個得分，咁睇下有幾多人啊嗰組，咁會有晉級嘅，咁就再打多次。咁有啲少呢啲人咧，就喺嗰個第一次嗰度咧就已經定咗勝負噶啦。咁啊，但係最少咧都係打2套套拳嘅。呢個有個問題，我想問一問咧，因為上次佢話2套都係抽。咁你本身譬如佢係紅帶，梗係打花郎先嘅啦，定係唔理照抽，唔係俾佢打花郎咧，跟住先再2套都係抽咧？喂，聽唔聽到？係聽到。紅帶我哋係打，我哋紅帶都係打，我哋係1套指定噶嘛，係嘛？跟住1套抽。唔係喎，佢同我講話2套都係抽，但係抽啊就係我問阿陳 Sir 話俾我聽。2套都係抽啊！我就而家唔知係抽定係唔抽。如果俾我慣性嘅規例就係你係紅帶就先打咗花郎，跟住1套係抽噶啦，正常就係咁樣打法啦。定係唔理你係咩帶啊，總之係你學過啲嘢就都係2套都抽，冇指定。因為我哋睇翻你嗰個隊嗰個譬如3個人裏邊，如果佢係一個紅帶、一個藍帶、一個綠帶，咁咧就會抽拳嘅時候咧，就會抽綠帶以下嘅套拳俾佢哋嘅。咁就另一套咧就係打翻佢哋自己嘅色帶嗰一套套拳。即係有指定啦。即係佢綠帶就打翻人，係指定佢腰帶嗰個套拳，跟住另一套就係抽佢最低級別嘅套拳以下。呢個係第一出去就打指定先啦，定係第一出去就抽先咧？即係 basic 嘅出去打指定先嘅啦，但係我唔知你規矩係抽先定係話係打指定先。哦，打指定先。OK， 明解。因為上次係陳 Sir 答過2個都抽，我都唔知。因為少少之前有少少唔同，我哋而家緊要而家知道我話翻俾學生聽啫。係啦，翻端咗，即係因為有啲組別嗰個差距都幾大，有啲係啦，咁啊打住幾個鋪先，跟住再抽，抽就係以你哋即係嗰組所謂最低嗰個。OK， 如果色帶就 OK 啦，但係如果黑帶啦，譬如佢一段有3套啊嘛，咁佢點為之指定咧？即係自己選擇1套，3套嘅指定1套，係咪？我哋上次黑帶係咪講三套黑帶就要抽啊嘛？3套係你指定嗰套，定佢自己選1套先咧？上次我哋講係，我哋指定先啦，指定1套，跟住抽都係抽嗰套，係啦，都係抽落。但指定1套係，我意思話自己嗰套自己個段位嘅指定1套，跟住抽落去啦。指定1套。
你譬如你而家去黑帶一段啦，有3套黑帶轉啦，係咪先？你自己指定自己自選一套，哦，自選一套。嗯 OK，即係自選一套，跟住到你哋抽啦，係咪？不論係色帶又好，黑帶都任抽。係 OK，明解。咁我同翻學生講啦，咁啊即係佢自己3套之中選咗一套黑帶先啦，一套轉先打出嚟。係咪咁係係咪啊咪色帶都係有指定嘅定有即係個自選啊？色帶佢色打帶你自選邊個套噶啦？打第一套自選跟住抽一套嘛。係按個 cat 最低嗰個抽打先啊！即係譬如有綠帶、藍帶、紅帶，咁你第一套一定係綠帶嘅拳。咁又好似唔啱喎。我都綠帶聽唔紅帶咪各有打自己嗰套咯，應該各打自己嗰套啊，應該係嘛？係啊，一開始就係打咗自己色帶嗰個套拳先，跟住就係咯。再休息完就第二轉出嚟，第二 round 嘅時候咧就係打抽嗰套套拳啦。即係唔理佢係咪同一個級數啊，紅帶啊、藍帶好啦，總之打自己嗰套先啦，啱唔啱啱啦， ？OK，抽解拳係咪成組打同一套嘅咧？抽拳係成組打指定成組打同一套同一套。抽最低嗰套嘛，即係抽哦，即係以最低級嗰個嚟計數。係啦。OK，明解。咁我再複述一次好冇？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如果係黑帶有3套，自己自選一套，跟住第二套咧入咗圍的話，第二套就由大會抽選，不論係色帶或者黑帶，啱唔啱？係好啦，色帶嘅咧，唔理係同唔同 level，打咗自己嗰套先，跟住咧，如果同場嘅咧就抽最低級嗰套一齊打，啱唔啱？啱。 OK，明解晒，唔該。好，咁就係好，咁啊係一個人出嚟表演啦，咁啊，OK，好，咁啊，我哋用具咧，由於我哋冇電子用具，我哋咧會用個步行計嘅，咁每一個之後會講扣分制度啦，咁每一個錯誤咧都係撳一下，咁勝方咧係以最少步，即係最少為之勝方嘅，撳一下就一個噶啦。有幾多個裁判啊？如果抱住嗰啲3個定5個？我哋應該有三個裁判嘅，3個裁判嘅。仲有一個問題咧，計翻分落去嘅。係你哋係口述嘅套拳名，定係打出嚟，定係俾人有個牌俾人睇嘅套拳啊？我哋有編咗出嚟，跟住我哋會舉出嚟，都會講俾學生聽係打邊套。OK，明解，唔該。好，跟住當每完成咗即係選手完成咗咧，咁啊裁判咧就會話翻俾個裁判長聽，頭先有幾多個 click，同埋有冇0分，咁話俾裁判長聽，咁啊裁判長同埋個計分員咧就會計分，咁啊綜合翻分數，咁最後就會計咗邊個總分，因為我哋係減啊即係我哋會計翻最後邊個係勝方嘅。通常都以你大會個標準嚟計數㗎啦，除非對方真係差得好緊要，係啦，而俾佢贏咗嘅先會有人炸人嘅啫。如果唔係，我相信都冇咩人炸人㗎啦，係咪？冇錯啦，即係計分應該冇錯，我哋係 set 用 formula Excel 用電腦計。咁我梗係相信你哋啦，個個都咁高級嘅，啱先唔會犯呢啲錯啦。我想問一問咧，過磅係幾點鐘啊？今次我哋冇過磅，但係如果教練覺得個選手嗰個體重係有需要過磅，我哋就會即刻有個磅俾大家。OK，明解。即係如果對方有 object 嘅，就會俾佢過磅啦，係咪？係啦係啦，所以大家都要 keep 住個磅數，唔好增長得太快。唔係我啲學生都唔會過到㗎啦，都預咗都係即興在參與啫，大家開心啫。除非好過分啫，過分我都唔會俾打啦。太過重的話，係咪？冇錯。補充翻要記得提選手帶翻身份證對個年齡同埋。要帶嘅呢啲，佢哋個個都要帶身份，但係小朋友嗰啲唔知有冇身份證，嗰啲6、7歲嗰啲有冇㗎？有嘅，家長學生手冊咯，或者出世，即係佢哋有證明。係啊，證明咯，係啊。出世紙就未必帶啦，我諗學生手冊。你影低學生手冊啦，係啊。咁我呢樣嘢好似提我啫，唔係我唔知，陣間我通知家長。
OK，仲有咩需要我哋戴嘅咧？即係頭盔，你嗰邊有呢個協助嘅頭盔。有面罩可以借俾大家，頭盔就盡量就用翻自己嘅，面罩就可以借唔係頭盔，因為咧俾大家。我知，但一般嚟講都係買一個頭盔嘅啫嘛，啲學生唔會買兩個噶嘛，紅色、藍色啊，係咪？明白啦，所以都會有借可以借嘅。其他嗰啲佢有成啫，其實咧即係好少學生話買一套藍一套紅嘅，除非即係啲出到去打國際賽啲咧就預咗嘅啫，或者去到嗰度買嘅啫。如果唔係，通常都係一係藍一係紅嘅，所以好多時啲家長問我，我都答唔到。你叫佢打一次比賽，叫佢又買一套，咁佢就好似有啲唔中意咁樣，所以我都係問清楚環境。明白，我哋用顏色分頭盔紅藍。頭盔會有藍色、紅色各兩套。咁你買腳套手套，你都係有分析㗎。咁係咪話唔需要咧？淨係計頭盔。我淨係計頭盔。咁你大會有會唔會有呢個協助咧？有提供嘅，有提供。啊，有提供啦。大會唔係，我盡量叫佢自己買嘅，但係佢有啲唔捨得買嘅咧。咁如果大會有嘅，我就唔費事拗落去啦。係有量有適量啦，就可能都要。其實一般我都叫佢自己買嘅啦。不過佢唔肯買，有啲唔係個個家長肯聽話噶嘛，係咪先？咁啊，睇下我幫助到佢，我又冇咁多頭盔俾到佢。OK， 唔該晒，理解。好，冇問題。另外補充翻搏擊就會集中喺一個場度算，套拳就有兩個 call， 搏擊就一個 call。係先打咗套拳先㗎，完成晒套拳就先打搏擊㗎啦。係啦。咁有冇午飯時間？有冇午飯時間咧？你計劃緊嗰個開幕禮會喺中間時段，就可能會係食完飯先至翻嚟一個開幕禮，再接住。我就係話嗰個時間有冇個時間？食飯時間嘅都會有一個鐘。有唔係係，因為我未去過嗰邊啦，唔知附近有遠唔遠食嘢遠唔遠啊？咁我都要話聲俾家聽。又唔會好講嘅，即係唔會亂咁嚟。唔係我未去過嗰邊，家長都唔知。咁我哋話翻咩？如果佢真係好遠嘅，叫家長自己帶個麵包食住先啊，咁咯。附近都多選擇，附近多選擇嘅，5分鐘路程應該都得㗎。係啦，都有嘅。即係大約1個鐘頭食飯啦，係嘛？係啦。OK，明解，唔該晒。仲有幾時交錢俾你哋咧？隨時都得嘅。隨時都得嘅。我未追嘅，隨時。唔係咁啊，唔係如果交咧，咁我因為要我哋個會而家係有公司啊嘛，開咗公司咧，咁我要叫我哋個主席而家我女做主席又唔係我，係咪要去開支票？哦，再入戶口係咪？啊，開支票俾你哋啦，你哋入戶口啦。咁你入埋戶口啦最好。入埋戶口會好啲。OK，小問題，係啦，小問題啦，大家 friend 嚟噶嘛，唔使講啲小問題。OK，咪多謝晒你哋啊，邀請我哋過嚟，大家參與下。係。OK，好啊。有冇其他？好，仲有冇其他？其他如果冇咧，我就去翻套拳。好嗱，咁我哋呢邊咧嘅套拳就有兩個扣分嘅。咁我哋咧就有個係0分，即係話咧一旦以下嘅條件出現咗咧，就直接係俾0分嗰位選手㗎啦。OK，咁由於0分係比較嚴重嘅，咁我哋咧今日會咧盡量用多啲時間就係解釋下0分。咁因為依個可能同其他派別有啲唔同。好，咁我哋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完全停頓啦，喺個套拳之中打下，可能停頓咧講緊係超過2秒嘅時間。咁當然啦，唔會話俾個標你去數啦。咁你心目中你見到佢停咗喺度好耐，就有2秒，咁你就係已經可以俾一個0分呢個選手噶啦。咁咧我哋咧都有片段嘅。咁而家咧就我就播一播個片段，就俾個大家睇下啊咩叫做0分。好，嗱，而家睇到個畫面，嗱，咁咧，表演者係打緊套3腰嘅，睇唔到，睇唔到，未睇到喎，未睇到，我咪有喎，我得等等啊，
而家睇唔睇到啊？睇到而家，不過未喐嘅，有喐。係啦，我 pause。OK， 咁樣表演就係打緊佢3秒。好，咁佢喺依個動作底下，佢完全停頓咗2秒。係，因為可能佢唔記得咗，但係咧佢2秒過後咧，仍然可以做到下一個動作。但係頭先嗰度已經係停咗2秒㗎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係裁判員係需要俾0分嘅，即使佢2秒之後仲可以重新打過。OK， 咁但我又想問啦，如果2個都好似出現同樣問題出嚟點咧？嗱，我哋頭先講首先咧係會1個出嚟表演嘅。1個先，係一個嘅，即係每個人自己出嚟。咁譬如咁唔好彩，成個 group 啲選手全部都係咁嘅，咁冇辦法啦。咁又係重新又要打。唔係嗱，我有個問題即係唔係成個 group 啊，即係冇理由個個都唔會唔記得嘅。係啦，嗱，係啊，我意思話咧係譬如有一個停頓咗2秒，但係佢繼續打落去，但係有啲咧就停頓咗，咁咪屬於停頓咗2秒，繼續嗰個係贏啊，定係停頓晒嗰個輸？係一齊都輸咧。首先我哋頭先講，我哋咧係以有減分制，同埋我哋係計分噶嘛。佢停頓咗2秒，佢嗰個套拳係0分噶啦。咁唔排除我哋係計總分噶嘛，唔排除之後啲選手都可能有機會0分嘅。呢樣好難講，但係嗰套拳佢就已經0分噶啦。但係個問題即係我咁講啫。但係佢停頓咗，佢可以2秒都係繼續咗，但係對方嗰啲停頓咗，直接冇繼續，但係都係0分喎，大家咁變咗。咁就睇最後仲有2套套拳㗎嘛，咁可能睇佢邊套套拳就有分㗎啦。總之我哋有計分，即係有其他分㗎嘛，即係減落去㗎嘛一路。OK， 係啦，佢應該都有分嘅，咁如果真係全部都0分咧，咁真係要做，係你應該少啲。我都問下嘅啫，得冇問題。好少學嘅，好少學嘅。係啦 ，OK， 呢個第一個啦。好，第二個咧，就係真係好似你頭先講啦，我打得下，我真係完全再打唔到啦，即係可能打得下，我放棄啦，我真係唔記得咗。咁呢個情況咧，可能小朋友會好常見嘅。係啊。咁我哋係啦，咁呢個好簡單啦，咁我好快 disqualify。係啦，即係佢直頭我打得下，我真係唔記得咗啦。我哋打得下，哎呀死啦，我唔記得咗，我放棄，我真係有時小朋友就係或者有選手，咁我真係垂頭喪氣啦。咁即係打錯扣分，你放棄就完全冇分啦。係啦，佢或者未俾人超過2秒，佢即刻放棄啦。咁佢完全都係打唔到。係啊，呢啲我都話咗俾你聽，更加完成成套套拳啦，可以咁講。係 OK， 好收到。好，下一個就係喺套拳即係由準備動作去開始嗰陣時咧，起第一個動作係完全錯方向嘅，完全錯方向。即係假設好似春節一開頭應該係左邊，咁佢去咗右邊。譬如有啲要係去拉向前，佢就去咗後；有啲要向後，佢就向咗前。佢呢個當打錯啊，扣分啊，定係當佢完全錯啊？完全，如果第一個動作完全錯方向，呢個我講緊呢個啊，係一開頭打第一個動作完全錯方向，係即刻0分。OK， 明解。好，冇問題。咁咧，我哋都有片嘅。好，好啦，呢個關技佢係而家第一下，佢係打一個正確嘅動作啊，即係正確方向。OK。好啦，好，而家咧就係一個錯誤嘅方向啦。頭先咧佢係左邊，而家佢打喺右邊啊。咁你已經係完全錯方向噶啦。OK。但係佢第一下冇錯啊。而家錯。頭先而家兩個片嚟㗎，佢第一下錯㗎啦，唔係起手式冇錯。我攞個電話，即係個耳仔度，我做緊 gym 咧，聽唔到聲。呢度總之完全錯方向。再講一次，完全錯方向嘅關鍵。錯咗方向，係，sorry，右腳啊嘛。係啦，係，唔好意思啊，咁你係錯㗎，冇睇到。得，冇問題。冇睇到，我已經睇到啦。好，咁呢個有冇問題咧？第3點。冇問題。好啦 ，OK， 好，第4個啦。咁係起手式係完全錯誤嘅起手式。譬如佢一個應該係 Narani Jimmy Sogi，佢可能做咗
close send Mojo Misogi A， 然後佢打咗出嚟第一下，咁呢個係佢預備準備個動作係錯嘅，係完全錯咧。都錯埋啦 ，open stand 同埋呢個鼻招 stand 或者手啦，應該咁講，佢任何一樣嘢完全錯誤咧，都係屬於零分。即係汪東打咗中近嗰啲咁嘅款啦，即係可以咁講可以將 Misogi A 變咗 B 啊，或者變咗 C 啊，總之唔係嗰個，都係一個完全錯誤，係零分嘅。OK， 好啦，咁又有片啦。好，咁我哋嗱，好，OK， 係呢個呢個啱嘅嗱，sorry，我哋想講一個，因為佢嗱頭先我哋講係要完全錯誤，唔係打個黑啊。佢頭先呢個啱嘅嗱，佢頭先我突然間醒起喎，我其實唔啱喎，但係佢未打啊嘛。佢由Mojo Misogi A 轉翻去Mojo Misogi C， 咁係冇問題嘅。佢未打啊嘛。好，但係咧，一旦打咗啦，佢喺 A 嗰度，我一嚟就打，咁就唔得啦，得唔得？佢未打之前嗰刻，佢手點擺咧，都係可以嘅。佢一打嗰刻就要計翻，未開始之前，係啦，打之前。隻手點擺係冇問題嘅，佢打如果佢仲記得改翻係冇問題嘅。即係如果你嗌咗船側，佢一喐手錯咗就即刻零分。一喐咧係啦，一喐咗，如果個準備動作係錯嘅咧，佢就會係零分嘅。但係佢話我未喐喎，佢自己未喐喎，佢改翻正咧係可以嘅。OK， 係啦。好，下一個啊，多咗啦，或者少咗啦，有個動作，好，跟住咧會可能令到個套拳啦打唔到啦，或者係改變咗嘅，改變咗方向啊成。咁我哋咧仲先講咗最常見嗰啲多咗少咗先，一陣間會再講多次會講一個特別啲嘅例子啊。咁我哋係多咗嘅，咁啊可能好常見啦，你打啲某些套拳，可能就打拳嘅，佢就打咗兩拳。咁我嚟扣分睇咗個好嗱，好似等呢個汪優好啦，係啦，佢而家突然間我突然間加多一個加多咗個 overhead punch 喎，咁其實呢個係零分嘅已經係零分，即係打多咗就零分，打少咗就零分，係啦，即係其實。打多打少都係零分，打擠錯位置零分，係咪？打到一半停頓又係零分，係咪？係啦，即係唔係話你錯咗少少成，我哋係扣分制，係全部當零分計數啦。即係總之係錯就零分啦。嗱，之後會講扣0.2嘅，嗰啲係小細微啲嘅錯誤嘅，呢啲你可以咁理解咧，係一個大錯誤。即係你去得比賽打套拳，其實你唔應該多咗少咗，或者呢啲唔應該出現，係啦，所以呢個係要明白嘅。所以我哋係話俾佢聽，我就唔使咁煩，都好似你解釋俾我聽。係好，咁我頭先講咗多咗啦，咁佢而家係少咗嘅喺打機臂。好哎呀，唔記得打左邊喎，fat finger tip喎，咁就已經少咗，又係零分。咁你打多打少都係零分啦。係啦，好得唔得？好嗱，咁樣咧，我哋有個比較特別啲嘅例嘅，咁係我或者我留到去減0.2一齊講，咁佢會容易理解啲嘅。咁我講跳一跳先，去到最後一個，當你每套套拳係有個套拳有個 diagram 嘅，每個套拳有 diagram， 咁當佢打個套拳嗰時，可能踏錯或者係方向錯誤，令到導致佢完成唔到個套拳嗰個方向 diagram 咧，咁都係零分嘅。你打錯晒方向都係唔啱嘅啦。係啦，即係但係有時有啲動作咧，可能係啦，咁有機會可能個方向錯啦，大步咗啦，令到佢離開咗演武線。咁我哋就後邊就會講啦。
咁有時嗰個染霧線咧，你仲喺 within， 你仲喺 within 咧，我哋就叫做 variation， 即係咧我哋可能打步個馬步只係冇咁精準，令到佢長即係大咗少少細問題啦。總之你翻入個圈入邊啦，係咪？喺個圈入翻邊個個方位入邊。pattern diagram， 一定要有個 pattern diagram。如果你彈出咗去咧，咁你就係會屬於零分啦。咁如果大家係聽到大家好似好了解啦，咁如果呢個咧咁可以快少少啦。咁咧如果真係超越咗個 pattern diagram 咧，佢譬如係個土字，佢打個位咧，中間個位咧，佢變咗個士字咧，其實都係已經算咗有 deviation， 已經係出咗去嘅。咁啊，呢樣嘢要留意啊。咁你所以咧做裁判咧都要適當，都要認識自己。其實你係咪喺個框入邊嚟計數啊？即係唔好離嗰個中心點太遠啦。如果唔係兩樣嘢嚟嘅，翻唔翻到原位咧？翻到原位咧，我哋有扣分嘅。係啊，係你完全睇明明好明顯出咗去0分咯，出咗去方向錯咗，同埋出咗個格嗰度咪當0分啦，係咪？我哋因為個詳細，我哋唔計出界，我唔計出界，係啦，或者再解釋下，套拳每個套拳係有個 diagram 噶嘛，有個你係完全唔係同一個方向啦，或者係出咗呢個方向。方向錯誤啦 ，OK， 係啦，可以咁講啦，出咗個 diagram 咧，因為其實好多動作嘅係可能係譬如刀散，直頭係嗱或者 OK 好。好啦，好似刀散呢個動作，佢 suppose 係要左腳翻去，而家佢右腳翻咗去啊嘛。咁其實佢同佢個頭先佢個中線其實係偏離咗，咁佢而家呢個要係零。OK， 咁佢右腳左腳，你係當佢扣分啦，定係當佢0分？0分，因為佢而家係偏離咗啊，完全偏離咗。即係佢唔理佢後期會唔會收正嘅。即係唔理佢後期收唔收到正都好啦，都當係0分㗎啦，係咪？可以咁講，佢已經係呢個已經0分㗎啦。佢呢個0分咧後期即係收錯腳啊嗰啲啊，全部都係當0分啦，係咪？收錯腳。而家唔係收錯腳咩？佢而家收係啦，可以咁講，收錯腳都好大機會係會令到佢有係啦。即係我所以咪要問咯。即係佢有啲咧，收錯腳係扣分，有啲係好似你話，即係你哋各自例咁樣，你就要求收錯腳係當0分，咁啊當0分咯，大家都咁公道㗎啦，係咪？因為有機會你收錯，有機會好多時收錯腳添，細路仔就應該左腳收右腳啊，咁啊。係啦，咁啊係啦。OK， 呢啲我就好難講，因為我見好多學生，包括我自己學生，都好多時啊細都成日收錯腳㗎啦。係啦，咁要留意啦，收錯腳通常都會0分噶啦，你可以咁，你可以都同啲小朋友講。好 ，OK， 好，咁樣嗱，我哋0分我重複一次啦，完全停頓停頓咗2秒啦，完全打唔到啦，開始嗰時完全錯方向啦，準備動作係完全錯啦，加多減少個動作啦，令到係啦。或者轉咗係啦，跟住頭先講啦，錯誤啦，係啦，收錯腳啦。好，咁我有一點係會一陣補充嘅，有一點係一陣補充嘅。好，跟住咧頭先講咗分個 deviation variation， 好，我哋咧仲有一個咧係扣0.2分嘅，咁佢大致上咧就係啲頭先嗰啲係 technical， 呢啲就 technical。譬如啦，第一佢冇嗌自己冇嗌套拳名啦。或者嗌錯套拳名啦 ，OK， 我哋係扣分啫係嘛？係扣分嘅，呢個係扣0.2嘅。咁啊，跟住咧嗱，我哋由於有唔同派別啦，咁我哋話 key up 唔計嘅，即係有啲派別係要嗌 key up 嘅，咁呢個係唔需要扣分嘅喺我哋度嘅。OK， 好之後啦就可能用錯誤打嗰時錯誤嘅高度啦，或者嗰個攻擊線啦，或者係打歪咗嘅，好失平衡啦，好停頓咗啦，或者 stop 啦，但係未至於去到2秒咁長嘅，
可能係半秒1秒，你睇到個節奏係好明顯唔同咗。呢啲都係記卡華 B 頂啊 side wave 㗎啦，係咪啊？都係。係啦，咁會有嘅，係啦，翻頭先你講啦，翻唔到原位，咁我哋嘅原位咧係以計一個膊頭為準嘅，喺一個膊頭以內咧都係屬於翻到原位嘅。係啦，咁啊冇力量啦，或者用個力量嘅錯誤啦。好當我哋打完晒成套拳啦，翻去原位嗰時咧收錯腳，但係都係啦，但係收錯腳啦，最尾收錯腳係咪0分啦？係咧，最尾收錯腳都係0分，0.2啊，扣分啫，最尾收錯腳係扣分，應該係唔係0分，係啦，除非係 deviation 啊，除非佢好大收錯腳後腳前腳有時真係佢哋都會收錯，我都知。咁應該係我哋扣分啫一個膊頭嘅，其實真應該負嘅，真係 OK。好我因為完全出界咧，因為我哋個 ring 比較細啊，所以我哋呢個都係唔使嘅。好譬如 incorrect 嘅 stepping 啦，即係可能踢，即係可能我哋頭先做刀神，可能或者成踢或者踢腳，譬如front line 踢腳踢完第一腳 turning kick， 我擺個腳嘅位置唔啱啦。譬如我做刀神個 spot turning 啦，我 pivot 個位置唔啱啦，嗰啲或者 slide 啊 shifting 嗰個距離唔啱啦，呢啲都係。咁啊我哋個呼吸唔啱啦，我哋平時打套拳個呼吸係計分嘅。OK， 起手式嘅動作啦，或者完成嗰個起手式啦，譬如 percent。我想問你係啊 percent 嗰啲動作唔係呼吸唔啱咧，其實 ITF 個呼吸大家咧大致上都差唔多㗎啦。我哋唔係話個發聲唔發聲，即係嗰個你明顯係有冇單字法嘅啦 timing 唔啱。timing 唔啱，哦，即係出咗拳先噴氣，係啦，噴即係可能你未出拳又剪呼，係啦，即係 OK，係啦，唔係即係個發音啊，即係佢唔配合啦。啊係，OK，明解呢個。唔正確嘅 side wave 啦，啊，OK。或者套拳喂，個嗰個 side wave 嗱，我想問一問你個 side wave 啦，我都覺得有兩種 side wave 出嚟。咁其實我就點覺咧，又冇話唔啱，又冇話啱喎。佢哋都我淨係講係潮派都有喎，兩個 side wave 我都頭痕嘅喎。即係佢又話佢冇錯，佢又話冇錯，咁我唔知係邊個啱定唔啱咧？咁啊，嗱，應該咁講，修改噶嘛，好多嘢都係或者咁講啦，因為你而家係我哋打呢個派別咧，咁你個 side wave 咧，可能出邊可能唔同嘅，但係我哋咧都要跟翻我哋嗰個。咁你如果你可唔可以俾個 side wave 快？你個 side 咩 side wave 俾我睇睇？如果要詳細，依個喺上網做未必做到俾你啊，可能要。你私人影俾我睇咪得咯？係啦，遲啲可以補俾你，即係我意思，遲啲可以補俾你，好難喺呢度。我叫你私人俾我咧，我叫跟翻呢個係啦，即係可以係啦。OK，我哋好多片嘅，可以遲啲send 翻俾大家。用呢個 side wave 啊嘛，你哋大家都唔同嘅嘢 side wave 嚇。OK，明解。仲有咩嘢其他嘢啊？好，仲有唔同錯誤或者唔正確嘅 stand 啦，即係嘅馬步啦，譬如打錯啦。係。咁啊錯誤或者唔正確嘅 motion 啦，譬如佢應該 fast motion， 佢打咗可能 natural， 佢係應該connecting 嘅，佢可能佢打 continuous 嘅，咁呢個都幾明顯嘅。好譬如擋啊進攻，係啦，擋啊進攻係用錯踢啲啦。咁最後咧就可能係最後講講嘅係咧唔正確嘅holding， 譬如踢腳啦，我踢腳踢曬擊，好多時都大家好中意 hold 咗嘅，但係其實係冇需要 hold 嘅，係即係好似呢個咩啊中 move 咁啊，中 move 咪唔 hold 咯 ，turning 跟住 side kick 係啦，其實係冇 hold， 有啲冇，如果個動作唔係話要 hold 或者咩咧，其實佢應該跟翻佢個動作佢個要求即係去做嘅。get back 嘅 chasing kick 你係大家都知道唔 hold 噶啦，即係一 hold 咗咪扣分啦，係咪咁啊？我哋嘅基別嘅 low section twisting kick 係要 hold 嘅。我哋嗰個 get back 係唔 hold 喎。明白嘅，呢樣嘢係唔會，因為我哋之前都問過，其實大家呢樣嘢就唔會扣分嘅，即係你 hold 又得，你唔 hold 又得嘅。咁我話俾你聽，因為我同佢講係。但係我哋只係講翻我哋依派嘅要求嘅。OK。咁我就頭先講係喎，我咪話頭先講零分同埋一個同0.2有相關嘅個 point 嘅。咁咧頭先咪話如果一個錯。因為每一個動作可以有機會
錯好多嘢噶嘛。佢可能個馬步唔啱，佢可能佢攻擊嗰個踢 lift 唔啱，攻擊嘅高度唔啱。咁佢呢個動作咧，其實已經可以扣3個分數啦 ，stand 啦、踢 lift 啦，同埋個height 啦，係咪 ？OK， 我哋咧喺呢個情況底下扣0.6分，即係3個錯誤。OK，係講緊完全錯喎，完全錯喎。係啦 Andy Sir，喂，首先有一樣嘢，我電話冇電，我喺呢度做緊節，冇晒電啦。冇問題，你咁我照先講啦，你照聽係啦。咁咧，但係咧咁記住喎，我哋呢派咧係可以容許一個完全錯誤嘅 technique，即係話咩咧？頭先假設係一個明明係一個 walking stand rising block，佢可能做咗 walking stand middle punch。咁佢係完全錯晒3樣嘢，頭先講啦 ，stand 錯啦 ，technique 錯啦，個 height 錯啦，咁樣佢可以允許佢錯1次，咁佢扣。如果佢之後再係咁樣錯，咁佢就係完全錯誤，係需要0分嘅。即係我覺得係啱嘅。嗱，我諗下，我哋都係做教練要求啲學生咧，應該打到100%啦，動態啦，係咪先？即係如果係比賽，都係要求你做呢樣嘢。我都咁，譬如我又冇話咩嘢，總之我話你唔好錯，唔好停啊！我停咗就會扣啦咁樣。但係咧就會講俾你聽，而家因為0分，即係我哋冇講俾佢聽，原來咧停頓過2秒，嗱呢啲我要聽啦，停頓兩秒係0分啊咁樣。打錯其實基本上你有權，邊個都有權係扣晒0分㗎啦。一錯咗1+1等於2，你咪嚟講1+1等於3啊嘛，係咪？明係啦，明白嘅。但係咧，我哋由於大家都係用呢個例咧，譬如就要跟比分嗰陣時咧，如果做裁判啦，就要跟翻我哋呢個咯。咁就唔可以話我對佢好嚴格，我就佢一大人一錯咧。唔係嗰條，唔係呢個明白唔緊要啊。我同啲家長講係好咁樣啦。總之一錯咗就有機會係輸，就乜都唔使講，成績冇錯嘅啫。我先可以同你拗嘅啫，啱先？如果你一錯一招半式都係錯。等下我電話而家開始冇電啦。你有咩特別咗又改嘅咧？咁其下我再投嘅話，咁知有冇嘅？咁啊，好，咁我套拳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咁大家有冇咩問題？冇問題啊。如果有咩唔明，我再問你好冇啊？好啊，唔該晒你，可以啊，湯 Sir。好嘅，唔該晒，唔該各位，咁多阿 Sir，OK，唔該晒。唔該。Thank you，湯 Sir。好，套拳分享係咪要播嗰啲套拳啊？咁 Sir。仲有冇人喺度啊？其實我見有人有位問問題啊，有人問問題，係啊，有人問問題，咦，我睇唔到。啱啱見到，或者開咪問合法得分係咪一掂都有分？好，係 Derek 問嘅，應該係問搏擊嘅。請問合法得分係咪掂都有分？唔係掂一掂都有分，係明顯有力度嘅，即係冇諗住嗨一嗨就有分，唔啱。正確，使唔使正確嘅工具啊、technique 啊嗰啲，使唔使解釋下？合法得分係基本用拳腳踢中對方，有力度，又要 control 又要 control 先得分。如果 high 嘅話唔得分。仲有冇其他問題？佢 OK，佢明。或者可以講下攻擊工具啊，即係拳腳嘅邊一部分可以攞嚟攻擊啊，或者有冇啲咩招式嘅限制啊咁樣樣？拳可以攻擊合法用拳頭啦，back fist 啦，側邊嘅 side fist 啦，都可以攻擊嘅，打中合法得分攻擊部位。
好，咁有冇補充？仲有冇咩其他問題？邊個 sharing？咦，頭先我係咪聽到話咩套拳出界唔扣分喎？我哋係咪上次講嘅套拳出界唔扣分啊？應該唔係嘅喎，我哋而家得一個人打嘅喎。哦，咁啊要改翻啦。OK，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一個人打，你都一個打應該喺 within 個 boundary 喺個唔好意思啊，頭先改翻啦。套拳出界係唔得嘅，即係要扣分嘅，扣0。即係你打 Uchi 或者 Jujic 嗰啲就自己，即係應該知道自己就位啦。演路線要去到邊。咁應該夠啦，係你一個人打就應該夠啦。係唔好意思啊，改翻。好，仲冇嘢，係咪要播片啊？唔使定係其實頭先講咗好多 condition 咧，都由於有話唐 Sir 係潮派啦，咁同埋我哋有吹派朋友喺度咧，有一個好緊要嘅，不過冇裁判冇。如果有擔任裁判嘅咧，我哋其實最大嘅分野就係彩拳派裏邊，因為只係扣0.2啦，理論上你可以扣50個錯處嘅。咁頭先 Andy 都講過咧，嗰啲錯處可以 stack up，即係話咧一招之內可以扣數個0.2嘅。咁呢個咧就其實同其他派有最大嘅分別。咁所以喺個套拳嗰個比分裏邊咧，如果大家唔係做裁判啦，但係做選手或者作為一個教練教導選手都的話咧，就盡量每一下都做啱佢，因為我哋唔會默認你右邊錯，左邊都錯嘅。如果你左邊係冇錯的話咧，係照樣係唔會被扣分嘅。咁所以咁嘅體制之下，會相對應該比較公平啲，同埋嗰個比分會比較仔細啲嘅。咁頭先講到0分條件咧，其實裁判員咧會同裁判長諮詢過之後咧，先會去 issue 呢個0分，咁就唔會貿然咁樣就自己走去俾個0分，咁就得到冇分咁樣樣。咁呢個即係都要補充一下咯。如果有外派嘅朋友喺度，好，唔該。咁大家仲有冇其他問題？揾啲片之後再 share 翻啦，係啦，咁先。係啊，因為都時間都耐啦，咁同埋咧都要消化一下。咁其實咧，Andy Sir 都準備咗幾條片，由春樹登館，即係一啲大家多數會睇嘅式大拳啊，去到 Uchi 同埋基壁同埋框機都有嘅，1段到4段嘅套拳。咁咧裏邊有唔同嘅特色嘅，有啲會有0分啦，有啲會係啱完咗，但係又錯咁樣啦。咁亦都有啲一個叫做儲埋好多嘅一個 stack up 嘅扣分制，咁可以睇下我哋嗰個，即係自己睇下個套拳，你心目中打一個分數同我哋以一個標準比完個分之後爭幾遠，咁亦都知道我哋其實係用咁嘅計分標準咧，20分為滿分咁樣去扣分扣落去嘅。好的，咁好，咁應該都完結㗎嘛，多謝各位啊！如果有問題咧，就可以 send 翻俾我哋，跟住睇下再解答啦。好，拜拜。拜拜，多謝晒，多謝晒。